個就係我哋而家準備睇嗰個。哦，就係呢個啊？係啊。誒咁快影低佢喎，哇！好得意喎，好奇特喎，個槍用呢一種咁樣嘅，有少少拉嘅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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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睇下前面嗰個海淀區，海淀區真係10尺左右。係啊，真係10尺內㗎。咁我哋可以分到嗰啲好勁，BB 星空啊，嗰啲直頭有聲㗎嗰啲風海。呢種咧嗱，你保證你幾大風都好啦，佢都唔有聲。佢嗰啲海淀居嗰啲咧，真係吹過嗰陣時咧，真係會啲聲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間樓嘅起個位置都好有影響啦。如果譬如有個鐮刀煞啊，係咪啊？有兩個鐮刀好似個隻咁樣啊。啊，呢度咧就對住呢個單位咧，頭嗰幾個有少少嘅影響，白少少啫嚇，唔係嚴重嘅。同埋咧，呢個咧連同物像咧可以寫多個，佢有個學校咧就計升達。即係第4個根本靚啲喎，係咪向呢邊啊嘛？係啊，喺呢個邊個路斜咗，係咯，咁啊係啊好啊，咁樣唔係咁好㗎，斜咗啊，即係橫水過嗰陣時間咧，佢有高低咯。佢個明巷咧聚氣嘅能力係低嘅，睇個名。其實我哋個明巷咧要比較聚氣。如果咧佢咁樣斜咗咧，即係嗰個聚氣嘅能力咧就減低。變咗會差少少，但係喺計較上嚟講咧，就唔係話太過咩嘅，就唔夠平咁好啦。跟住你睇呢個門市，上面個大廈就冇歪到嘅，上面個大廈咧就跟啲向應該冇歪到嘅，佢可能係下邊個商場嗰條線位係歪啊，咁啊睇下佢商場個線位係歪。但係咧，佢要大廈就唔少，下邊個商場，但係嗰種大廈係跟過呢個向。